咁喺呢度我都想多謝 Maritime Museum去邀請我嚟到 share 我呢個嘅項目嘅一啲即係啲成果啊，諸如此類嗰啲啦。咁同時咧，我呢個項目咧，除咗我之外咧，咁仲有我哋嘅 co-I 就係阿一華達博士，咁同埋阿黃展明先生嘅。咁呢個就係黃展明先生就主要係提供呢個酵素俾我哋嘅。咁我都係全靠阿明哥去去 support 我呢個嘅發酵嘅過程。咁當然我中間我都係做啲嘢嘅，係啦。咁同時我哋都好歡迎阿浩航係啦，我嘅研究助理一同我分享呢個嘅項目嘅成果。咁呢度就係一個run down 啦。咁首先我會做一啲自我介紹啦，然之後講翻啲項目啲背景，點解我要做呢個項目啦。咁然之後亦都講翻啲我哋點樣去做發酵啊，發酵完之後究竟我哋睇到啲咩物質係真係可以對養魚係有幫助嘅。咁然之後當然作為一個研究人員，我哋唔係做完就算啊嘛，我哋梗係要做一啲測試嘅。咁就我哋要做一個養殖嘅測試，然之後就會 share 翻少少嘅成果俾大家，就話做一個總結咁樣嘅。咁呢度就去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自己其實我叫Jackie 葉志豪啦。咁我主要係做呢個分子生態學嘅。咁我嘅研究主要就係 focus 喺香港。咁我過去12年裏面我都係喺度做緊香港嘅一啲水生態嘅系統咁樣啦。咁今日我係講翻嗰個養殖啦，但係除咗呢個養殖之外咧，其實我本身我主要係做一啲軟體動物嘅一啲進化同埋一個珊瑚白化嘅一啲機制咁樣嘅。咁同時我都有做好多一啲環境 DNA 去評估翻本港嘅魚資源嘅一啲情況嘅。咁呢個其實就係同我呢個養殖其實有息息相關嘅。咁而家我主要就喺即係我係2023年嗰陣時，我先 join 呢個嶺南大學。咁而家我暫時就有8個嘅項目，全部都係做翻香港嘅一啲本土海洋嘅生態系統咁樣嘅，係啦。咁而嗰個 for 一啲 SDG 嘅話，其實我就主要係 cover 呢幾個 SDG 啦。咁我嘅 research， 咁未必你會好奇究竟點解我會對呢個養殖業啊，呢個漁業係有興趣咧？咁其實主要係源於我第一份嘅 RA 嘅工作。咁我第一份 RA 嘅工作咧，就喺Kenneth Leung 嘅 lab 嗰度。咁當時我 join 佢個 team 咧，就主要係幫手佢哋做呢個拖網捕魚嘅。因為咁啱就喺2012年底嘅時候，咁香港政府就全面禁香港水域嘅任何嘅拖網嘅作業。咁嗰陣時我哋就攞咗，即係林教授就攞咗個項目去到做呢個 before and after 嘅一個 monitoring。咁我就有幸可以 join 到啦。咁喺呢度咧，我就大開眼界啦。咁原來發覺原來香港嘅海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海洋生物嘅，即係咧魚蝦蟹啊，咩奇奇怪怪嘅嘢都有嘅。咁之後咧，我亦都有參與一個專咩幼魚嘅調查，咁都係 under 林教授嘅。咁呢度咧，咁我哋就係進一步去接觸到更多唔同，即係成個 life stage 由juvenile adult 所有嘅 station 我都去接觸過晒咗。咁呢啲就係我當其時去做一啲 fieldwork 嘅一啲 photo 啦。咁呢度咧，咁我準備呢個 talk 嘅時候咧，揾翻啲相，發覺原來我都有啲 video 影緊我以前去捉魚嘅一啲情況嘅喎。其實睇翻都嗰陣時我都仲有頭髮。係啦，呢個咧就係呢個就係可能係做研究嘅一啲 drawback 啦，就係拗頭拗到咁樣。係啦，咁呢度咧，咁樣睇到其實呢個還未做。我哋呢個項目嗰陣時係主要係做啲幼魚嘅調查。咁啲魚咧會中意一啲馬尾藻啊，嗰度散春嘅。咁散完春之後，佢就會嬲住佢有啲食嘅嘢啊。咁呢啲咧就真係我哋嘅 sample 嚟嘅，係好細嘅。如果你睇翻呢個尺咧，其實就係大概1cm 嘅長度咧，係透明嘅。咁呢度我睇下呢度其實我主要係想 show 咧，呢度你咪見係乜都冇嘅，但係其實呢度真係有魚嘅。咁呢度係有啲透明嘅魚，即係呢啲咁嘅 size 透明，你見我喺度執緊嘅。
嗰陣時我嘅眼力係幾好㗎，即係呢啲反光咧，我都會睇到原來係魚嚟嘅喎。咁我點啊魚啊同阿根叔呢個我哋嗰陣時合作嘅漁民係啦，咁佢主要係西貢嘅。我哋上次都有食過下飯咁樣，呢啲咁樣細到無倫嘅，係啦，即係呢啲就其實就係慢慢就標翻我對呢個海洋生態啊嗰啲嘅一啲興趣啦。咁因為完咗之後咧，我就轉咗讀 MPhil 嘅話，可能阿高文就知我係做啲毒理㗎嘛，我就係跟阿梁教授做翻啲 ecotox 嘅嘢，咁我就日日喺實驗室嗰度瘋狂咁樣喺度讀嗰啲 muscle 啊，讀嗰啲螺啊咁樣嘅。咁所以嗰陣時我都諗有冇機會我將來仲可以再去投身翻呢個漁業資源嘅一啲研究咧。咁即係其實有啲嘢你想做嘅，其實如果你 keep 住去做嘅話，都會做到嘅。咁就喺2022年嘅時候，嗰陣時我應該仲喺浸會大學度做緊嗰個 RAP 嘅。咁嗰陣時就開始就去申請一啲項目啦。咁開頭我係做因為我本身係做分子生態學嘛，咁我一定要夾埋啲 sequencing 嘅嘢做嘅。咁當其時我就將呢個環境 DNA 呢樣嘢就係同傳統漁業結合埋一齊，去做翻啲魚資源嘅評估。咁呢幅圖其實就 show 翻我而家現有啲項目 cover 嘅範圍。咁我哋已經出咗一份喺南水嘅一份文啦。咁包括呢度嗰個South Lanchar Marine Park 呢度我都有個項目喺度嘅。咁然之後西水嘅話就都有去 keep 住，好似我頭先講嘅就係做黃鱈魚啊，同埋做一啲紅樹林嘅生態系統啦，我都係西水嘅。咁東水咧就主要係做珊瑚嘅一啲利用 EDN 去做珊瑚嘅一啲生態調查咁樣嘅。咁當然我哋養魚都喺度養嘅。咁呢啲就 show 翻少少嘅一啲 background 啦，因為講開 EDN 嘛，咁咪可能大家對 EDN 比較陌生嘅話咧，咁我就一句咁樣講就係，其實所有生物，如果我哋 stay 喺個環境入邊嘅話咧，我哋都會釋出我哋身體嘅啲嘢。好似我而家講緊嘅時候，我就係 keep 噴緊嗰啲我哋一啲 DNA 喺個呢個空氣嘅環境裏面啦。如果我哋真係攞個 filter 去 filter 呢間房嘅空氣，之後攞去做 sequence，我哋每一個人嘅 DNA 我都可以 cover 到嘅。如果夠個量足夠嘅話，我係成個線粒體嘅 whole genome 我都可以 recover 到嘅。係，咁呢個嘢就擺喺水嗰度啦。咁我哋就可以通過收集水呢度咁樣採樣，然之後 sequence 咗佢就可以得到呢個結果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我下次可以有機會嘅話，會再分享多啲呢個 EDN 嘅嘢啦。咁然之後呢度就係我哋做酵素嘅地方啦。做酵素養殖嘅地方，即係今日我哋要講嘅嘢啦。係喺西貢嗰個黃石碼頭深灣嗰邊嘅，係啦。咁呢個項目咧，我哋就喺2024年嗰陣時攞到嘅。咁呢度就係即係成個過程啦。咁呢度即係呢啲背景嘅分享啦。咁而家我哋翻去到我哋呢個項目，就係點樣用呢啲酵素嚟到養殖。咁首先我就想問下大家個問題就係，你哋中唔中意食魚咧？同埋你哋食魚嗰個 frequency 係幾多？係會可能一個星期食一次，一個星期食一次。以前你唔中意食魚，你係冇過年嗰陣時都要食一下啩？冇咁多魚食，係啦。咁呢度其實好 surprising 嘅，其實香港人係好中意食魚嘅，其實都唔係 surprise 嘅，因為本來係一啲港口嘅地方。咁我哋睇翻係WWF 喺2021年嗰陣時出咗個報告，其實講翻香港人平均每年其實係消耗超大概16 kg 嘅海鮮，咁其實係全球3倍。咁你睇翻其實亞洲嘅地方，其實佢係我哋係排名第3，全球嘅話係排名第5嘅，咁係非常之多嘅。咁好啦，咁我哋見到香港人，我哋都好中意食魚啦。但係其實我哋知唔知道啲魚係嚟自邊一度？同埋我哋食緊嘅魚其實係唔係一啲可持續嘅魚咧？係啦，呢個係一個問題引導我去一開始呢個項目嘅一個諗法。咁我哋睇翻啲全球嘅一啲數據啦。咁喺
嗰個聯合國糧農組織即係 FAO 嘅一啲 report 裏面，我見到就係漁業資源喺2022年嘅時候已經係超過咗2.2億噸，係啦。其中以水生動物，即係動物嘅話就係除咗嗰啲咩 algae 啊、刺條即係啲海帶嗰啲就唔計入去嘅。咁然之後都有1.85億噸嘅，就係好緊要多嘅。咁而水產養殖咧喺2022年嗰陣時咧，已經係首次超過咗捕撈。如果我哋睇翻啦，咁水生動物養殖嘅話，其實係9400幾萬噸咁樣嘅，咁係佔全部動物嘅5.1%。咁當然呢度你見到嗰個 hatching 越嚟越高嘅原因，當然就係關嗰個人口增長嘅事啦。咁我哋需要更多嘅 protein 去到提供翻我哋本身嘅一個即係個 food security 嘅嘢啦。咁另外就係除咗人口增長之外，我哋食魚嘅比例都增加咗好多。咁同樣地係從 FAO 嘅數據，我哋見到全球水產消費係持續上升嘅。咁如果我哋睇翻，當然呢個係跟人口係有直接嘅關係啦。但係我哋比較翻，如果係1991年嘅時候，我哋呢個人均嘅消耗水產咧，其實9公斤左右嘅啫。咁啊增加到去2022年嘅話就係20公斤。咁香港人嘅話係超過60公斤嘅，係啦，就係全球3倍。咁你見到呢個圖啊，都 show 到俾大家睇，就係我哋食用魚嘅量係持續增加嘅。咁大家都要諗啊，個人口增長，我哋又食咁多魚，咁個海裡面嗰啲或者係嗰啲河流啊、似嗰啲魚無限噶嘛。咁所以就係啦，我哋會見到而家大嘅環境嘅情況就係有呢個都係 FAO 嘅數據啦。我哋見到喺嗰個時間喺度推近嘅話，我哋會見到好多嘅魚類其實已經係開始過度捕撈咗嘅。咁只要係2019年嘅時候，其實我哋會見到大概35%嘅魚其實已經係過度捕撈咗嘅。咁只有可能六成半到嘅係一啲持續可續嘅水平啦。咁當然你會見到其實個 rate 係 keep 住下降嘅。咁我哋 zoom in 翻去睇翻全球嘅分佈嘅話，咁我哋喺呢度啦，咁一個 South East Pacific 呢度啦。咁我哋會見到其實我哋嗰個可持續嘅魚嘅話，其實係大概一半左右嘅。咁係而呢個purple colour 啡紫色嘅線咧，其實就係 show 緊我哋呢個 region 嘅。咁你會見到持續上升啦。喺1990年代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超過咗20個 million ton 嘅。咁喺近年嘅話，其實已經係降到一半咗㗎啦。所以我哋見到嗰個 wild catch 嗰個即係魚產量咧，其實比個頂峰嘅時期已經係減少咗一半，即係係啦，就 50% off 咁樣咗嘅已經。咁我哋睇翻香港嘅情況係點樣咧？其實香港人真係對一個魚產品嘅需求係非常之巨大嘅，但係我哋都會見到本地嘅養殖業其實嗰個生產量其實係十分有限。咁呢度就係一啲2022年嘅本港嘅一啲數據啦。我哋見到香港人消耗咗237000公噸嘅一啲水產，咁而本地捕撈或者係養殖嘅咧，其實只係佔15% 嘅。咁其實85%嘅啲水產咧，其實都係主要係靠入口嘅。咁如果我哋再細分去睇翻啦，本地嘅養殖業嘅話，海魚其實佢係唔夠600公噸嘅啫。咁呢度其實係佔翻本地嘅水產係大概21% 左右啦。咁海魚銷量嘅比例呢度咧，咁其實就大概係26% 左右嘅啫。咁我哋睇翻啦，其實總體嚟講，香港都係如果係本地嘅
魚類或者海產類嘅話，其實水產類嘅話，主要其實都仲係靠翻啲捕撈啊。咁本地嘅水產養殖係非常之有限嘅。咁呢度你可以睇翻啦，養殖嘅話其實主要我哋將塘養即係淡水啦，或者塘養都會有啲鹹水嘅，同嗰啲沙巴等啊嗰啲，其實都有啲會喺個塘裏面養，佢哋開鹹水嚟度養嘅。咁海魚啦，咁一定係鹹水啦。蠔其實本港嘅蠔都係非常出名嘅。咁就加起上嚟咧，就係2700公噸嘅。咁捕撈嘅話，其實係77000公噸咁樣嘅，77000公噸係非常之多。咁呢個本地嘅生產即係水產養殖嗰個生產力有限，其實都關我哋嗰個總養殖面積有關嘅。因為我哋都睇到啦，其實塘養嘅面積咧，其實都好大嘅，都有成1000公頃做嘅。但係如果我哋係海魚嘅話，其實得200幾公頃嘅，喺2022年嘅時候。咁所以主要都係靠捕撈啦。咁而家香港捕撈嘅話係靠啲乜嘢咧？咁頭先我講咗啦，拖網喺2021年底就立法禁止啦，即係由2013年開始就全面禁止咗拖網嘅作業。咁呢度嚟講，拖網係一個好 effective 嘅一啲捕撈嘅方法，因為佢係一架船之後拖住一啲網，個網底嗰度綁咗個鐵通啊。當佢沉到落底之後拖嘅時候，其實係將海床上面所有嘅嘢都立晒，咁就基本上啲網打盡㗎啦。即係睇下你個網係幾大嘅啫。咁就其實都好 disruptive，因為個碌棍拖過嘅時候咧，咁所有海洋嘅生境嘅話都會受到破壞，係啦。咁當然啲漁民其實都唔係好想拖嗰啲位，因為佢哋嗰啲網會爛晒，係啦。但係有時你海底你又睇唔到嘅，所以一定會做到一啲嘅破壞。咁然之後咧，初年禁咗之後咧，其實而家香港主要就係靠嗰個刺網啊、現成釣同埋圍網呢3種作業為主嘅。咁刺網就係佢有一個好似一張布咁樣啦，3層網嚟嘅，咁佢就擺喺個海入邊。咁一般佢可能朝頭早擺，咁樣夜晚收。咁我哋做研究可能就係要 set 嗰個時間啦，就可能淨係2個鐘嘅。咁因為佢擺喺水嗰度咧，其實係透明嘅，啲魚睇唔到咧，撞埋佢就棘住咗喺度啦。咁呢個就係佢嘅作業方式。咁現成釣就好簡單啦，就攞鈎咯，好似釣魚咁樣，第一條 long line 咁樣去釣咯。圍網咧就係佢哋用一個好大嘅網，可能係一個足球場咁大嘅，將圍咗佢。咁日頭咧，因為佢哋有探魚機嘛，咁佢哋可以睇下究竟邊個海度有魚啊，有魚就即刻落網，睇下可唔可以啲嘢企好佢。咁圍網咧，其實都仲可以喺夜晚都可以做到嘅。夜晚咧，我哋就轉咗叫做火艇。呢個就係嗰陣時我2019年唔係2013年嗰陣時做嘅，係啦。咁佢哋就會用一個燈艇啊，喺度咁樣照住。因為夜晚咧魚有個習性，佢哋會聚光，啲細魚聚咗過去，之後大魚就會食佢。咁樣咧，呢度聚咧就會有一大堆魚咁樣圍咗埋嚟。咁然之後佢都係照一個晚上咁上下啦，然後佢哋就會圍住佢，係啦。Hello，明哥 ，Hello 㗎，係啦，呢個我哋合作嘅明哥，係啦。咁呢度就之後就撈上嚟啦。其實一網咧，佢嗰個 catch 都好多嘅，可能呢度一個50 litre 桶嘅就可以係7-8桶咁樣嘅。咁當然7-8桶嘅對於漁民嚟講都唔係算多嘅，因為佢哋多嘅話可能一夜20桶都得嘅，係啦。咁就係分享俾大家我以前點樣去捉魚啦。其實都係因為呢啲咁樣嘅原因，我就對呢個漁業係非常之有興趣。咁然之後養殖啦，咁養殖方面咧，呢度就係FCD 一啲嘅養殖區嘅圖啦。咁呢度綠色嘅話咧就係啲號牌啦，呢個藍色嘅話係啲塘養嘅。咁而海養咧就係呢啲啡色嘅一啲區域嘅。咁而家係2026年嘅時候啦，咁我哋本港其實就有28個海魚嘅養殖區嘅。咁總佔面積其實已經係從2022年嗰個報告裏面已經提升咗好多。咁主要係佢有4個養殖區，好似大鵬灣啊、黃竹角啊嗰邊佢係新
建立嘅啲養殖區嚟嘅。咁總養殖面積已經係提升到去650公頃咁樣啦。咁傳統嚟講，養魚咧其實係用呢啲咁嘅網箱去到養嘅，一格格咁樣去魚排，之後呢個網喺度嘅。而家香港政府就喺度推緊一啲現代化嘅一個養殖技術啦。咁佢哋喺東龍州嗰度咧，佢就有一個示範場，佢哋用嗰啲桁架喺度養魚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嗰啲片段啦。咁呢個片段就係介紹翻而家嗰個東龍州嗰個桁架養殖。大家可能分辨唔到係乜嘢，其實佢係新式嘅魚排鋼鐵桁架網箱。呢個係漁農自然護理處設喺東龍州嘅現代化海產養殖示範場。同傳統木製魚排唔同，呢個新式網箱優點多多。咁我哋呢個現代化嘅分品網箱養殖場咧，佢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本身嘅設計咧係因應香港嘅水文啦、個客觀環境咧而設計出嚟嘅。佢呢個咧係抗風啦、抗流啦，同埋係抗波浪嘅能力嘅，同埋佢係比較啲木排嚟講咧係耐用好多嘅，壽命咧係有25年咁長嘅。以呢個東龍州呢個現代化嘅水產養殖嘅示範場為例啦，養殖嘅容量咧可以達到11000立方米嘅嚇，佢設計可以去到300公噸嘅水產品嘅。咁呢個產能咧係十分之高嘅，咁呢個亦都唔係一啲傳統嘅木製魚排咧可以係比較。為推動漁業升級轉型，漁護署計劃新增黃竹角海、外塔門、大鵬灣同埋蒲台東南4個地方，共約590公頃面積為新魚類養殖區，全部位於水流較佳嘅開放水域。呢種新式網箱可以大派用場，結合現代化設備管理，更加易精益求精。包括咧，我哋有我哋嘅實時嘅監測系統啦，我哋有水質嘅實時嘅監測啦，我哋亦都有係風能同埋太陽能嘅發電系統嘅。咁加上咧，我哋呢度亦都有一個自動嘅投料系統。監測系統咧，其實對於睇佢嘅養殖魚類嘅無論佢健康啊，或者係一啲應對一啲特殊嘅情況咧，都係好重要嘅。譬如嚟講係最常見係個含氧量啦嚇，咁如果含氧量係低嘅時候，咁佢就需要咧係做一啲措施，譬如可能需要係打氧啊，開佢嘅增氧機啊。係啦，咁我哋就睇到呢度為止啦。咁呢個桁架咧，其實都係政府而家想推動嘅一啲新型嘅一啲養殖方式啦。咁你聽到呢個片段其實優點多多啦，因為我諗到嘅唯一缺點就好貴，係啦，現代化設施嘛，咁一定係貴啲㗎啦。咁因為香港好多都係啲細漁戶啊，咁啊未必真係有咁多有實力嘅金主可以做到呢樣嘢嘅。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trend 嚟嘅，係啦，要將呢個養殖業去現代化，咁去增加呢個產能，同埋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監測嘅系統啦，咁咪都可以確保翻啲魚類嘅健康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喺呢度你都會見到咗其實香港政府佢哋都喺度大力咁樣支持緊呢個漁農業嘅發展。咁喺2022年同23年嘅施政報告裏面，其實都有提過呢樣嘢嘅。咁就喺呢個2023年12月底嘅時候咧，咁呢個環境局同埋呢個 FCD 就聯合出咗呢個漁農業可持續發展藍圖嘅。咁喺呢度咧，其實佢哋就喺漁業方面啊，佢哋提到咗幾點嘅嘢咧，就係佢哋想推動香港嘅漁業發展，佢哋想喺5年之內將嗰個產能從差唔多600公噸提升到去1200公噸。咁喺15年內咧，要增加到6000公噸嘅。咁呢個養殖面積亦都要增加到去800公頃嘅。咁你睇到呢個產能，其實香港政府嘅目標係要提升而家嘅10倍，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數字，喺15年咁要提升10倍。咁我哋嘅投入啊，各樣那樣，其實都要一個好好嘅去配套啦。咁同時咧，咁呢度除咗要去提升個產能之外咧，我哋都覺得需要去
轉型一下，就成為轉變成為一個綠色健康嘅養殖。即係傳統嘅話，可能會對一啲環境啊會比較污染啊，或者啲產能啊會比較有一啲要可以提升嘅空間啦。咁所以我哋嘅目標咧，其實都係有一個將傳統去變翻啲現代化嘅一啲轉型嘅。咁特別係要穩定啦，有個穩定嘅產量啦，同埋要實行一啲資源嘅可持續利用，同埋改善呢個生態環境。咁呢度咧，我就想要介紹一下明哥啦，因為呢個就係我哋嘅 Co-I 號嘅農莊嘅黃景明先生。咁明哥其實就係俾到我另外一個，即係除咗我中意漁業之外，我想去養魚，但係我唔識養，同埋我都唔知道究竟點樣可以去推動到一啲綠色健康嘅養殖。咁我就係認識咗明哥，咁明哥就係主要係推動呢啲零農藥、零化學肥耕種同埋養殖嘅一啲概念啦。咁拒絕用一啲化學物質嘅投放。咁喺疫情期間啦，咁我就認識咗明哥啦。邊一年有啲唔係好記得。咁係啦 ，and then 就係啦，同明哥接觸，我同佢傾咗好多，就了解到其實明哥佢嗰個酵素嘅技術係其實可以用嚟養魚嘅，而嗰個效果係好嘅。咁呢度咧，其實我就大概介紹一下，就係其實我哋喺呢個廚餘方面啊，即係有啲餐前廚餘，例如啲果皮啊、咖啡渣、蛋殼、三文魚魚骨呢啲，其實都係啲好好嘅資源。咁明哥通過啲發酵技術，將佢轉化成為一啲可能酵素啦，或者生態酵素。咁然之後咧，其實喺佢個場裏面，佢已經係持續攞嚟養魚種菜嘅。咁我亦都去咗明哥個場嗰度，即係有好多參觀啦，我都試過佢啲菜啊魚嘅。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好味嘅。咁呢度就俾咗我信心，我想試下究竟佢嗰個原理係乜嘢咧？佢點樣可以去幫助到呢個漁農業嘅一個發展咧？咁當然呢個項目係主要係以漁業為主啦。咁喺呢度我都想介紹下，其實嗰個水果嘅嗰個加工，其實係有產生好多嘅廢料嘅。咁呢度係中國嘅一啲數據啦。咁其實中國佢每年會其實產生超過1億噸嘅一啲果菜加工嗰啲廢料啊。佢主要可能啲皮啊、核啊、啲爛咗嘅部分啊，咁其實係佔總產量嘅25到30% 嘅。咁其實呢啲遺棄咗一啲物質，其實佢裡面仲有好多營養。其實本身佢就係即係水果啊、蔬菜嘅一部分嚟㗎嘛。咁佢裏面其實含有大量嗰啲維生素啊、黃酮啊、多酚、膳食纖維，甚至係一啲蛋白嘅。咁呢啲係啲好有用嘅營養物質。而我哋睇翻香港嘅話，其實香港每日其實都產生約3300噸嘅一啲廚餘。咁呢個廚餘包餐前同埋餐後廚餘嘅。咁當中其實都有好多呢啲水果皮啊，呢啲係被遺棄嘅。咁呢啲資源其實就係嚴重被浪費咯。咁我哋就係想即係通過呢個項目，我哋去證明俾大家睇，其實可以用果皮發酵，然之後再去投入翻去到養殖，咁去做一個資源嘅利用，同埋我哋就希望可以做到唔使用任何嘅化學物品。即係唔使再落啲咩抗生素啊諸如此類嘅嘢啦，都可以用嚟養魚嘅，咁就令到整個養殖嘅話就會more green 咁樣。咁其實我哋去做呢個項目設計嘅時候，我哋都唔係做一啲盲試嘅，我哋都有做一啲literature review 嘅。咁喺呢度咧，我哋做一啲數據搜集嘅時候，我哋會見到其實好多現時已經有好多研究已經係證明咗，將一啲果皮，即係可能橙皮啊、啲柑橘類嗰啲皮，或者啲菠蘿皮、香蕉皮、蘋果皮呢啲 common， 大家日常會接觸到嘅啲生果嘅一啲皮啊，或者啲剩餘部分，將佢加落去啲飼料嗰度，亦都可以令到啲魚類提高到佢嘅生長同埋啲抗氧化，改善佢嘅腸道健康嘅。咁呢度就更加俾到我信心去實行呢個嘅項目。咁大家未必會諗，其實如果佢咁 work，咁我直接將啲果皮打爛咗佢，撈落去或者
或者壓餅俾嗰啲魚食咪得咯。咁其實唔係好 work 嘅，因為果皮裏面除咗有好多營養之外，佢亦都有一個叫做抗營養因子。咁呢個抗營養因子其實就係唔會阻礙嗰個魚類消化，即係你俾得太多嘢俾佢食，佢消化唔到啊。特別可能係本身啲食肉嘅魚咧，佢哋加俾咗咁多果皮落去咧，其實佢消化不良，因為本身佢就唔係食齋噶嘛，係啦。但係明哥就可以通過佢嗰個發酵功啊，去分解一啲抗營養因子，即係將佢由啲大分子轉到啲細分子，將佢轉化成為一啲營養物質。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啲果皮發酵變咗啲酵素，咁我哋就按翻個比例去溝翻啲魚糧，然之後攞去餵魚咧，咁就 O K 啦。呢個就係整個嘅一個概念。係啦，咁當然我都講，作為一個研究人員，我都係需要去認證一下究竟呢樣嘢係點樣 work 嘅。咁 that's why 咧，我就喺養魚之前咧，我就做咗個果皮發酵嘅實驗啦。咁一方面係準備啲果酵啦，另外一方面就係測試下佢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令到啲果皮可以轉化成為一啲養殖用嘅酵素咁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做酵素嘅流程啦。咁呢個首先咧，我哋需要去收集一啲嘅果皮，咁呢個都係明哥幫我手去做嘅。咁當然啲果皮我哋係嗰啲新鮮乾淨嘅，咁唔係話你去嗰啲街市嗰度或者啲爛晒啊、發晒毛嗰啲嘢執翻嚟。咁因為嗰啲嘅話本身佢已經係壞咗㗎嘛，咁壞咗嘅話你再攞去發酵嘅話，佢就會可能將啲病菌啊嘅病咁就加咗去，咁其實就唔係一個即係就唔用得咗㗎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啲新鮮乾淨嘅果皮啦，咁我哋攞咗翻嚟之後，就去做一個攪拌，將佢打碎，然之後咧就加入嗰個水去混合，同埋加咗一啲之前嗰啲發酵液落去幫助佢去發酵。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擺一啲陰涼嘅位或者有瓦遮頭嘅位啦，咁就去發酵30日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得到呢個酵素㗎啦。咁即係為咗要監測佢嗰個，即係 monitoring 住佢嘅話，我哋每日都會去度一啲環境參數啊，同埋我定期會收集啲樣本去測試佢嗰個一啲細菌嘅一啲變化嘅。咁其實大家都屋企都可以做得到嘅，因為呢度咧你其實就係啲果皮啫嘛。咁大家屋企可能都有攪拌機㗎嘛，你只要將啲果皮，咁你可能你確保新鮮嘅，你每日食完啊，你可能擺入雪格嗰度，你儲埋一袋之後咧，你就可以攞出嚟攪拌機打完之後咧，打細佢攞去溝水，然之後發酵1個月嘅話，其實你就可以得到呢個嘅酵素㗎啦。咁呢度咧，我想播條片 show 俾大家睇個影片，特別。呢個就喺明哥嗰度場嗰度，咁佢哋點樣去做嗰啲果酵嘅？咁當然，因為我哋項目係做橙皮或者唔單止橙皮嘅，好多大部分嘅水果皮其實都可以攞嚟做酵素，但係佢哋嗰個功能上面係會有分別嘅。咁咧養魚其實要用橙皮嘅，咁芒果皮應該係攞嚟做肥料，係啦。咁呢度就溝水啦，混合咗佢啦，打完之後混合啦。咁呢個係比較大 scale 啲嘅。咁我哋如果係細 scale 嘅話，咁我哋就可以用個桶嚟到去裝咁樣嘅。咁呢度咧，我哋都有帶咗一啲 sample 過嚟俾大家去睇睇嘅。咁浩航可以幫手我去俾大家聞一聞。係啦，呢度有就係嗰個打，呢度咧就係啱啱打好咗嗰啲橙皮啦，一劈咁樣啦。咁呢度咧，呢樽咧，大家都可以打開去聞下嘅，嗰個味道都 OK 嘅，係啦，清新同埋果皮係啦。呢度咧就1個星期嘅，咁你聞嘅時候會有分別嘅。呢個1個星期嘅，然之後呢個咧個色都會深色少少嘅。呢個係發酵咗1個半月，1個半月之後咧，你打開去聞咧，其實佢都有橙嗰陣味，但係咧佢會比較清淡咗啲嘅。係啦。係啦，浩航你可以係啦，咁樣3支分俾大家。可以。
開頭佢嗰個橙皮味係好重嘅，呢個係最但係你發酵咗個半月之後咧，你明顯聞到佢嗰陣味係會唔同咗嘅。即係佢都係有一陣味，但係佢會冇咁吸虛咗喎。冇事，係咯，冇事，有蓋嘅，係啦，特登係有咩樣嘅。心知。係啦。咁與此同時，我就繼續講下我啲 monitoring 啦。你知聞唔怪係咪？其實都係啊，但係其實係嗰個橙味係嗰陣味係幾出嘅，都仲係。有冇話要用咩橙㗎？冇喎。係嘛？橙係得總之喎。新鮮就得。係啊，乾淨咯，即係你唔好話啲發咗毛嗰啲嘢攞嚟做，其實所有嘅都可以嘅。如果你屋企可能你冇橙，你或者其他都可以發酵嘅，但係可能個功能上面會有啲唔同。咁我哋勁喎！都係有陣，係味過之後就係啦，咁嗰個係有陣味，因為佢本身都係啲橙皮天然嘅 product 嘛，咁佢發酵都係會有少少味嘅係。咁呢個就證明我哋係冇加任何添加劑啦，係咪？我又冇加啲咩除臭啊咩，就天然咁樣果皮就攞去發酵咁樣。咁係啦，咁頭先我講過啦，咁咪做發酵過程之中，我即係為咗確保佢個品質咧，我有 keep 住做 monitoring 嘅。咁我哋嘅溫度其實 keep 住喺 room temperature 啦，咁佢高高低低，因為我哋係冇做嗰個溫控嘅頂，都係 in general 都係低於30度嘅。咁太高嘅其實會發酵得冇咁好嘅。咁其實同呢個一啲溫度啊、pH 啊同埋一啲容氧量會見到，其實頭7日裡面嘅變化係比較大嘅。咁佢開頭嘅時候嗰啲容氧量會急嘅下降，咁佢就會分解過程就從一個衰氧嘅一個發酵就會轉成一個厭氧嘅發酵。咁呢個過程之中佢會產生好多酸，你會見到佢個 pH 就會急嘅下降啦。咁其實7日之後已經穩定㗎啦，佢嗰個發酵同埋佢嗰個菌種其實都開始已經穩定。咁之後落嚟，我哋做30日之後落嚟嗰大概兩三個星期左右咧，就係佢係 keep 住咁去分解佢一啲大嘅分子啊。佢頭先我講佢一啲可能一啲纖維啊、一啲抗營養因子啊，或者其他營養物質就通過發酵慢慢由一啲大分子變咗啲細分子。咁我哋會見到佢一啲嘅固體凝物嗰啲TDS 嘅話，佢就會慢慢咁樣下降嘅。係啦，呢個就係證明佢嗰個發酵過程係 active。咁係啦，咁頭先我講咗啦，我哋都有做一啲菌種嘅一啲監察嘅。咁呢度啲巴咧，其實就係我哋做咗一啲 sequencing。咁我哋做咗啲 PCR 就係 target on 一啲 bacteria 嘅。咁呢度就係 show 緊你哋睇一啲 genus level 嘅啲 result。呢個第0日啦，你會見到佢啲菌種係比較混亂嘅，但係佢比較keep 住一個發酵之後咧，你會見到佢嗰個菌種會慢慢開始穩定。去到第30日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主要嘅 dominant 嘅菌咧，其實係一啲醋酸桿菌嘅。咁呢個就係即做一啲醋啊。如果你嗰個屋企嗰啲醋你打開酸味咧，其實就係呢個菌發酵出嚟㗎。咁咧呢度我哋會見到即係佢隨住佢發酵嘅菌種嘅改變啦，佢裡面嘅環境啲酸啊、支持咧，佢會做慢慢變化嘛。咁佢後期嗰啲醋酸桿菌佢增加咗，會製造好多乙酸，咁你個 pH 會下降嘅。其實呢啲乙酸咧，其實我哋喺魚類嚟講，我哋查文獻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啲幫助，例如啲乙酸可以幫助到佢抑制啲病原啦，亦都對嗰啲腸道細胞啊，其實係有啲幫助，可以加強到佢嘅。咁然之後亦都可以改善整體嗰啲腸道嘅健康啊。因為其實我哋呢個項目都有去睇佢啲腸道細菌㗎，係啦，即係而家好興啊嘛，即係microbiome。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健康嘅腸道細菌群組嘅話，咁你其實成個人都會健康啲嘅，對呢個營養吸收啊，對你嗰個整體嗰個人都有精神啲嘅。我嗰日睇小紅書問我，原來如果我哋嘅腸道唔健康嘅話，其實我哋可能會自肥。所以有時我減唔到肥，就可能係因為呢個原因。係啦。咁呢度咧就少少 advance 少少啦，即係我哋會睇埋佢代謝咗啲乜嘢，因為我頭先講佢有啲
大分子分解成細分子或者有啲轉變啊。咁呢幅圖其實就係講緊嗰個發酵液裏面一啲代謝物嘅變化。咁當然呢度唔係全部啦，因為全部就好長成千幾個。咁呢度就係前50個啦。咁喺呢度我哋會見到一啲發酵後期嘅話，一啲本身一啲金骨類，即係嗰啲橙皮嗰啲天然分子啊。咁頭先你聞到啲嗰種果皮嗰啲味啊，嗰啲分子其實會慢慢減少，所以你聞嘅時候一個半月嘅咧，其實冇咁刺鼻，因為佢哋被分解咗嘅。咁喺呢個發酵嘅過程裏面，我哋發覺咗到對一啲身體有益嘅啲分子嘅成分，其實會 keep 住咁樣增加，例如一啲必須要嘅氨基酸啊，一啲抗氧化嘅分子啊，或者免疫相關嘅一啲物質。咁我啲 detail 就略大個，因為我哋 summarize 啲功能俾大家去睇咁樣嘅。係啦，咁喺呢度我哋就見到我哋發酵液裏面其實有啲好嘅菌啦，啲好嘅菌又幫我哋將啲產品去轉化成為一啲營養嘅物質啦。咁 that's why 我哋做咗呢個發酵嘅實驗之後咧，更加去令到我哋相信其實呢個酵素，如果我哋將佢加落魚糧嗰度，係可以幫助到啲魚嘅生長嘅。咁係啦，咁當然啦，我都講做研究人員我都要係驗證啊嘛。咁驗證方面咧，我已經知道其實我啲酵素係 work 嘅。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實行咗一個180日嘅喺魚排嗰度養殖嘅，真係喺魚排嗰度做嘅。咁我哋咧就喺西貢啦，喺黃石碼頭對開深灣魚排嗰度。咁我哋就租咗個魚排。咁呢個魚排咧，其實就係FCD 嘅優質魚場嚟嘅，龍山嗰邊。咁喺嗰度，係唔好意思，係啦，好快咧，然之後就到阿浩航去大家分享下養魚啦。咁我只係想 show 俾大家睇，其實我哋香港養殖區，好似黃石碼頭嗰邊嗰啲水質好好嘅。咁呢度係我哋嗰個 field site 啦，咁呢度係嗰個養魚嘅情況啦。其實呢張咧，呢個就係我哋養嘅金頭鯛，咁因為反光睇唔清楚，所以我就補多張相俾你睇。咁呢度其實話你其實成個魚箱其實你可以望到個底嘅，嗰邊嘅水係如果係天朗氣清啊，同埋嗰個水流好嘅時候咧，係好乾淨嗰邊。咁啊，因為我哋做野外實驗啦，咁所以環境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因素，所以我哋就特登揀一個好啲嘅地方去做養殖嘅。好，咁啊，接住落嚟就交俾阿浩航去幫手，我哋 sharing 一下。好，大家好，我係浩航，然之後我就繼續想下我嘅養殖結構呢個部分。其實最開始我係將佢分為兩組，即係一個係 control 拒絕組，一組係治療組。之後拒絕組其實我哋即係都係正常餵嗰啲飼料，即係冇經過任何處理嘅。但係治療組咧，我嘅即係溝咗嘅嗰啲發酵液，即係嗰啲陳皮發酵之後嘅，即係溝咗之後，你之後再去餵呢啲治療組。因為兩組都可以再分別分為3組，即係仲係一個重複 replication， 然之後即係避免其中一組有咩問題，其他兩組就發現唔到係呢個。跟住呢個係我嘅呢180日中間嘅一啲流程。上半部分咧，其實係我嘅每2個星期都會過去魚排嗰邊做嘅一啲，即係比如各個嘅啟場啊、泵廠啊，仲會測量佢水質，比如溫度啊、農用呢啲部分。然之後我哋就會收下嗰啲養殖水體，然之後即係睇下嗰啲水體嘅細菌會唔會有咩變化，即係如果佢唔穩定，有啲病患過嚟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及時發現到。然之後下邊呢個係我嘅一啲喺過去落 sample 嘅時候，其實我哋仲會即係攞個 GoPro 落水下去記錄佢啊嗰啲水嗰啲魚嘅活動。後邊有個會記錄佢俾大家睇下。然後呢度應該係採樣時候嘅，即係比如我可能會拋開條魚，然後嚟收一啲足跡出嚟，然之後攞翻嚟做啲測試分析。因為取血嘅時候，攞個針筒有呢個魚尾嗰個入去，然之後抽啲血出嚟。跟住係有條片可以俾大家睇下。
跟住我會用 GoPro 度去影佢嗰啲活動啊，睇佢有冇咩變化。因為每日都係會為一次治療嘅影佢食量都係好勁。呢係嗰啲預盲房嘅嘢，都預送嚟動重啊測量。呢個就係有測量過程，即係幾個人分工合作。呢個係我哋空餘嘅時候。係，計佢係靠嘅。其實都係每兩個星期過去，都要關注下嗰啲魚嘅生長咩啊，係咁。然後跟住呢個係我嘅都兩組，其實都有影嗰啲水下會啲我嚟睇。先播下，係。呢個就係水下嗰啲活動，即係左邊係對照組，右邊個係為到嗰啲酵素嘅。其實我哋主要影呢個會叫，其實係想要睇下，即係嗰啲魚有冇表面有冇咩病原啊、受傷啊，或者有咩炎症。有其實我亦都可以睇下，即係嗰啲魚嘅活動會唔會比較有啲，如果佢生病嘅話，其實佢游得比較慢，即係我覺得可以及時發現到，係。大概就係咁啦，咁就。有冇唔同啊？其實其實行為上面，其實都會有，即係有啲表面可能有啲受傷，其實係睇得到嘅。哦。即係如果呢啲可能有啲模糊。哦。係。即係可能你上面睇會比較清楚啲，因為而家佢反晒光佢。係。我哋上面睇，如果佢打交咧，你會見到佢啲魚咧好多痕喺度嘅。咁我哋觀察，不過眼就唔好啦。我聽阿明哥講咧，其實就係酵素嗰邊咧，其實會打交會冇咁犀利嘅，因為佢食咗啲酵素咧，啲魚會比較 calm 啲嘅，即係係啦。咁呢邊但係呢種魚本身係比較 tough 啲嘅，所以咧咁其實佢就算佢有打交都即係 so far 我哋完咗個實驗嘅話都係 OK。陣間阿浩航會再分享多啲數據俾你睇嘅。跟住係再見到你就係一啲成個嘅分享。首先我嘅最關注嘅其實係佢嘅生長，即係你為咗酵素嘅會唔會即係同一時間會去生長係會有更好嘅。所以佢睇過呢幾張圖，其實包括呢個 AB 其實係一個增重類嘅，即係嗰個酵素組係其實係呢個黃色，就係上邊呢啲。OK， 就係上冇嗰個紅。其實佢本身係因為係咁先落嘅。即係佢睇到係呢啲部分，即係我嘅酵素組，即係正方形呢啲。即係佢睇到其實佢計6星期之後，其實佢已經係超過咗我嘅佢叫做，因為由一開始佢哋嘅體重都係差唔多嘅，體型都係差唔多嘅，計6個星期之後佢嘅治療組就係已經超過咗嘅我嘅佢叫做，而且到最尾結束嘅時候都係好過對照組嘅，呢個部分都係巴都係咁呢個表現。然之後我哋做算咗個呢個特定生長率係都係呈現呢種狀態。然之後其實我嘅個時間係舊年嘅2月份到差唔多8、9月份，然之後中間其實係計12個星期到18星期之間，其實係嗰個水體溫度係比較高嘅，即係高咗27、29之間。但係金球礁佢最啱嘅生長溫度其實係22到26之間，所以佢哋睇過其實呢個係呢個12到18之間，佢嗰個生長其實係有所減緩嘅。但係我嘅治療組都係優於呢個對照組，即係雖然有被呢個溫度影響嘅係都係
治療組嘅表現係更加之好嘅。跟住除咗呢個係我嘅穿透嚟，即係嗰啲嗰幾個星期係比較可以睇到個差別。跟住係治療係數，其實呢個解釋其實相當於我哋揸嗰啲油車，即係每百公里嘅油耗，相當於即係我嘅治療組嘅人嗰啲耗油係其實係更加之低，即係同樣係比如同樣都係種1 100克嘅肉啩，但係佢嘅食嘅飼料係更加之少，即係佢又唔使相當於係降低個成本，即係唔使世界工錢。然之後我哋都有統計我哋最尾呢個金球標嘅一個存活率，兩組係冇咩差別，即係可以證明我哋嘅酵素係安全冇問題嘅。跟住除咗生長之外，其實我都要關注佢即係會唔會有啲炎症啊，可唔可以健康嘅總計係咁嘅。所以我哋測咗呢個抗氧化，其實相當於即係如果佢抗氧化更加之好嘅話，佢可以保證自己可以健康生長。呢幾個 part 都係嘅幾個圖都係去睇到我哋嘅。即係右邊係 FW 就係治療組，左邊係我嘅 control， 都可以睇到嘅係最尾一日，即係180日嘅時候，我哋嘅治療組都係優於我哋嘅對照組嘅。然之後呢個 MDA 其實係相當於去睇佢嘅受傷程度，即係被氧化嘅損傷嘅程度，即係呢個係越佳越好。即係然之後去睇到治療組呢個180人呢個推介其實已經非常之佳，係相對前邊呢個對照組，所以都係我哋嘅高皮化，而且係有效增強咗呢個金球標嘅抗氧化性，即係有助於我哋保護佢嘅預期健康。跟住我哋仲測咗嗰個即係金球標血清，頭先有睇我嘅抽血啊嘛，我哋抽血之後會翻去再離心，然之後就收集到佢嘅血清，然之後我哋再用血清去測咗呢個龍菌酶仲有呢個免疫球蛋白，呢兩個都係次次都係其實都係可以表現佢嘅一個免疫力嘅，即係我哋嘅高皮發酵液其實就係可以通過我哋嘅呢兩個非隔熱性免疫，仲有隔熱性免疫呢兩個途徑嚟全面提升我哋預期嘅健康水平，就一個抗病嘅傾嘅，係。跟住後面部分就係最高分即係。好，唔該晒浩學。咁呢度咧，其實剩翻幾張 slide，我就好快咁樣過一過啦。咁仲有一地，我哋喺魚嗰度，我哋都有度細菌嘅。咁呢個同頭先我講嘅腸道菌一樣啦。咁我哋會度咗呢個腮部、皮膚同埋腸道嘅喺個即係魚嗰度啦。咁點解我要揀呢三個器官咧？咁其實相對於人嚟講，就係呼吸系統、皮膚同埋腸道啊。咁呢個就係第一道防線。咁你接觸外界嘅環境，其實主要都係靠呢三個主要嘅器官嘅。咁如果一有感染啊，或者係有唔健康嘅話咧，其實我哋睇呢三個主要嘅 organ，我哋就會見到有問題㗎啦。咁喺呢度咧，我哋想睇下我哋俾咗酵素俾佢食之後，喺呢主要呢三個器官裏面，會見到一啲好嘅細菌會增加，或者壞嘅細菌會減少咁樣，從而去令到佢整體個健康狀態會有所提升，或者對佢嗰個免疫系統啊會有一個幫助嘅。咁喺呢度我哋首先就係睇到個腮啦，個腮嗰度我哋做晒成個實驗之後咧，我會見到一啲壞嘅細菌，例如呢個弓形弧菌嘅細會明顯減少咗嘅。咁啊，即係證明佢可能係喺個水體裏面嘅健康狀態會得到一個保護咁樣啦。喺皮膚嚟講咧，咁我哋咧亦都會見到一啲好嘅細菌其實係增加咗嘅，譬如呢個嘅副腮菌啊，一啲紐球菌啊呢啲咁樣咧，呢個綠色同埋呢個
棕色嘅，唔知咩色，唔知太多顏色咗。咁你見到佢呢個好嘅菌嘅含量咧，係佔比係增加咗成倍嘅。咁當然你會見到成幅圖由左到右會見到佢唔同時間方面佢個變化都幾大一下嘅。咁呢個往往就係因為我哋喺野外嗰度真係做嗰個養殖，做一個實驗，佢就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啦。隨住天氣嘅轉變啊、季節嘅轉變啊，因為我哋唔喺熱帶地方養嘛，係香港有season㗎嘛，咁往往水體裡面嘅一啲環境變化就會令到魚嘅一啲細菌就會去有個改變嘅。但係總體嚟講，我哋見到係原實驗嘅時候咧，佢亦都趨向一個好嘅。咁長度，我哋第二個大腦又點樣咧？咁呢度睇到亦都係啦，一啲壞嘅菌啦，嚟呢個狹義篩菌啦，其實treatment就相對於嗰個對照組嚟講係會減少咗嘅。而呢個treatment group咧，佢嗰個有益菌嗰個副篩菌其實亦都係有增加到嘅。咁呢度我就略略咁樣 show 俾大家睇嘅啫。咁總體嚟講，我哋會見到係有益菌會增加佢嗰個病菌會減少，從而去令佢成個身體嘅一個細菌群組都會往好嗰邊去推薦嘅。咁我就係啦，就係呢句嘅總結咁樣啦。係啦，咁總體而言咧，我哋用呢個酵素溝落啲魚糧嗰度去餵魚咧，其實就喺我哋個實驗裏面咧，證明咗佢係3樣嘢有效提升到佢個生長嘅。咁總體嗰個生長啊，或者個飼料嘅轉化率咧，我哋都有所提升。其實養殖咧，漁民咧，其實就好睇重呢兩樣嘢嘅，因為我投放相同嘅魚糧，其實我可以得到更多嘅肉，咁呢個係一件好嘅事㗎嘛。咁我成本係用咗咁多，但我買到更多嘅魚，係咪正咧？係啦，健康狀態有改善啦。咁喺呢度浩航都 share 咗俾大家。咁呢個抗氧化能力同埋免疫能力係有增加嘅。咁呢兩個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個人健唔健康咧，如果你生病啊定咩嘅話，咁你嗰個抗氧化能力同埋嗰個免疫系統嘅話，其實會嗰個活躍成分佢自然會減低嘅。咁呢度我哋會睇到佢係處於一個 active 嘅水平啦。咁即係佢會更加好去抵抗翻一個環境嘅變化，或者如果環境裏面即係有細菌感染啊定咩嘅話，其實佢嗰個防禦系統都會更加好嘅。係啦。咁另外就係改善咗佢腸道嗰個菌種啦。咁頭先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嗰啲有益菌係增加咗啦個比例，然之後嗰個有害菌係減少咗嘅，咁從而令到呢個魚嘅第二個大腦係更加健康嘅。係啦，咁喺度咧，咁喺上年嘅10月27號咧，我哋都喺個魚排嗰度做咗一個分享會，咁就從業界啊，即係同 FCD 啊、ANG 啊，同埋一啲漁民同埋一啲其他學生去做咗一個分享啦。咁呢度都即係啲漁民都俾咗好多唔同嘅意見俾我哋啦。其實我都覺得即係對我哋將來去可能有機會去發展第二個項目嘅話，都有好有幫助嘅。咁然之後我哋都有做一啲示範啦，喺魚排嗰度嘛，我哋可以即時溝啲魚糧啊，去餵啲魚俾大家睇咁樣啊。咁啲魚都食得幾開心一下嘅。咁最重要嘅就係試食啊！咁咧呢度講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就係冇得試食啦。咁喺魚排嗰度咧，因為我哋啲魚生啱啱運流上嚟，我哋就蒸俾大家試下。咁咧即係食完咧嗰個我哋用酵素養嘅，其實的確嗰個風味上面係有少少提升嘅，即係佢嗰個肉質會比較緊緻啲嘅。即係我哋即係盲試嘅，其實我哋有冇同大家講嘅咁啊？反正食係咪盲試啊？我記得係盲試。係盲試。係啦，咁就係A一俾到個反應咧，就係啦，加咗酵素咧，即係佢肉質會好咬啲。係啦，咁嗰陣時就喺呢個魚排做個分享會啦，咁啊都個成果都嘅反應都幾唔錯下嘅，係啦。咁就係啦，喺呢度咁我都好感謝大家去抽空過嚟聽我呢個嘅 talk 啦，咁亦都好感謝我嘅團隊嘅人員嘅幫手我成個項目啊，咁啊都好多謝阿明哥去幫手呢個酵素。其實就主要呢個酵素就係阿明哥幫手做嘅，我就係去即係作為一個研究人員學者嘅話，我就係去研究翻呢個嘢究竟係點樣 work 嘅。咁亦都係通過一啲實驗去做 systematic 咁樣去測試佢點
咁係咯，咁都好多謝 Maritime Museum 邀請我嚟去講，同大家 share 呢個 talk 啦。咁係咯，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我哋都可以歡迎嚟問我嘅。好，thank you。